Hello，大家好。喺呢度呢，我有呢個嘅一二三四五五場嘅係講道，係用英文，然後國語翻譯，亦都有中文嘅字幕，所以聽廣東話嘅人呢都可以明白。咁呢度講到呢係五個嘅題目，係關於門徒訓練discipleship training is English and then translate into Mandarin. And you could click on any, not in any order. I would say number 5 first. 第五就係第五個節目就係看重神話語嘅門徒。咁咧就由呢度開始先嚇。咁喺呢個嘅 video 嘅 description box 裏邊咧，我咧係有晒所有嘅 link 噶啦，嗰啲點擊，咁你可以撳，咁可以睇噶啦。咁你可以一路聽咧，一路咧可以用第二個 browser 咧，就用就可以check 你 email 或者做其他嘅，咁一路所以咧就慳時間啦。